各位弟兄平安，最近常常用诗篇十三篇从行的角度同大家去分享灵修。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的水边，是一幅好美丽的图画。若果我哋经常能够喺可安歇的水边躺喺青草地上，其实何等嘅美好呢？你哋令我諗到有一次旅遊去北海道嘅青草地，但係而家又係香港度。但點樣能夠讓自己嘅心靈進翻到呢一個可安歇嘅水邊呢？或者係躺卧喺青草地上，其實係我哋一個屬靈嘅功課嘅操練，就面對緊唔同嘅環境、唔同挑戰、唔同嘅處境，點樣能夠進入到呢個青草地溪水旁呢邊，領受從主而嚟豐富嘅供應呢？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其實每一晚牧羊人要帶領羊翻返到個羊圈裏邊，而羊圈就係用石頭或者一啲唔同嘅物料築成一個喺空地上築成一個圍欄，讓牧羊人帶領住羊群喺晚上回到入去嘅時候，羊就要進入到呢個羊圈裏邊去休息，然後有個看守嘅人咧，夜晚喺度看嘢，避免咧就避免啲羊走開，或者驚有啲盜賊嚟咧去偷竊、殺害、毀壞去偷走啲羊。但係佢哋每一次都要離開呢個羊圈，先可以去到溪水旁。但喺呢個過程裏邊，同大家分享過，其實個曠野。喺曠野係一個辛苦嘅，係冇水嘅，亦都係孤寂嘅一個地方，係間危險嘅，有獅子、老虎，有艱辛嘅。喺一個曠野嘅生命裏邊，其實面對緊有時我哋要由喺羊圈去到自己神應許我哋嘅安歇嘅地方嘅時候，其實會經歷個曠野，我哋會見到自己嘅生命嗰種嘅光景。以色列人離開埃及之後，好多嘅埋怨，好多嘅憤怒，好多嘅不忿，好多嘅嫉妒，呢個就係佢哋曠野裏邊嘅生命去顯示出嚟。或者我哋面對緊自己嘅生命，面對艱難，面對困苦嘅時候，我哋嘅負面情緒，無論係對人或者對事，都好多嘅負面。其實呢個對我哋曠野孤單嘅時候，可能感覺到配偶唔明白自己。亦都可能覺得喺教會裏邊冇人認識自己，冇人去關心自己，自己嘅需要都冇人得，啊都唔能夠得到人嘅關心、專注視嘅時候，但呢種嘅負面嘅情緒都可能反映緊我哋自己曠野生命裏邊一啲嘅需要被神更多更新嘅地方。但經歷過嘅時候，就會去到青草地、溪水旁，係享受從神以嚟所供應嘅一切。所以第一節咁講。耶和華係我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但去到不致缺乏之前，要經歷過曠野嘅地方。但係青草地、溪水旁之後，又要翻返到曠野，經過呢個曠野，翻返到自己嘅羊圈裏邊去休息，去晚上去歇息。其實曠野、羊圈、青草地都係我哋經歷嘅。每天我哋離開屋企，喺工作裏邊面對好多嘅挑戰，又或者家庭主婦可能會同去每日會議事嘅照顧家庭嘅生活上邊，都好多嘅情緒、好多嘅感受嘅反應。但係去到一啲地方能夠俾自己安息嘅，有時我哋需要一啲安息嘅地方，可能飲杯咖啡啦，可能出去 relax 下啦，翻到教會咧都能夠清楚地。但係我哋都會單獨咁面對翻自己曠野、羊圈，最後都翻返屋企。呢個屋企可能係自己嘅家庭，可以係教會，但始終都係讓我哋能夠有一個歸屬嘅地方。所以有時我哋會問：究竟人生係啲乜嘢呢？每日如是嘅生活，每日都經歷過唔同嘅挑戰、唔同嘅困難，但係我哋留意我哋所經歷嘅一切。神總係有佢心意，有佢嘅美意去提醒我哋，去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好好咁面對我哋每日嘅挑戰。他使我靈魂甦醒，為自己命引導我義路，有我走義路。嗱，呢個我嘅靈魂甦醒咧，就係會令到我心靈
或者咧令到我回转啊。系啊，我哋喺行走旷野嘅时候，甚至喺自己嘅羊栏里边，我哋都想离开。甚至溪水旁嘅时候，可能见到隔篱嘅子，隔篱个草好食啲，自己去抢咗其他嘅羊嘅个食紧嘅草。其实我哋嘅生命系好何等嘅软弱。有時我哋會經歷過神嘅好大嘅恩典，靈命好似有啲嘅復甦，但係有啲嘅事情嘅發生，或者自己生命裏面啲嘅破口，就令到自己跌在一個低谷裏面，靈魂或者我哋嘅心靈，可能係一個黑暗嘅狀態，係軟弱無力嘅狀態，情緒可能係一個埋怨、苦毒、嫉妒嗰種嘅光景。我唔知大家，包括我自己，一時都冇明白自己內心嘅生命裏邊究竟係幾咁黑暗，幾咁多罪去纏繞住自己。但係一啲事情嘅發生，一啲嘅問題嘅出現，或者曠野裏邊生命嗰種嘅反彈，就係亦都可能係神讓我哋嘅靈魂甦醒嘅機會。佢為佢自己嘅名引導我哋走二路，佢為住佢自己嘅名引導我哋走二路。縱然我哋軟弱，我哋跌倒，神會容讓呢次情會發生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但係呢句經文嘅應許就係、是、佢使我哋嘅靈魂甦醒，為耶和華嘅名，佢自己名引導我哋翻到佢自己，我哋要當行嘅二路上邊。當然，佢用佢嘅方法，佢有佢嘅提醒嘅法則。我哋要做嘅，我哋要承擔嘅，就是、我哋願意去面對翻我哋自己嘅生命。我哋或者喺罪裏邊嘅時候，我哋不自覺地喺罪當中，但係佢為自己引導我哋走二路，會有人或者啲事情發生去提醒我哋。呢、这個就係佢嘅杖，佢嘅竿。大衛在日落平西的時候，他剛醒覺，走出去他自己的王宮，見到別士巴洗澡，他就叫別士巴去跟他同房。後來別士巴懷孕，而別士巴的丈夫是客人烏利亞，是軍中的大將。大衛為了掩飾的罪行，要求去召烏利亞翻嚟，諗住叫佢翻屋企同佢同房，佢就能夠掩飾佢自己嘅罪。但係呢個罪，烏利亞因為佢忠心於佢國家，並唔肯翻到自己嘅屋企裏邊。佢話：我呢個士兵潛打緊仲有點可以享受翻到屋企享受咧？佢唔肯。但係別是班壞人，大衛為咗掩飾嘅罪，用奸計去陷害烏利亞。大衛為了掩飾自己的罪，就吩咐他另一個大將將軍約押去用計去將烏利亞殺死，免得他的惡事去揭露了出來。到最後烏利亞真死了，咁啊別士巴就為他而哀哭。當哀哭的日子過了，大衛就差人將佢接到王宮裏面，做咗大衛嘅妻子，同並為大衛生咗一個兒子。喺撒母耳記下11章，佢提翻我哋大衛所行嘅事，耶和華甚不喜悅。喺第12章。耶和華差遣拿單先知去見大衛，拿單先知用一個比喻去責備大衛。拿單對大衛說：你就是那個人，耶和華以色列的神如此說，我高你作以色列的王，救你脫離掃羅的手，我將你主人的家業賜給你，將你主人的妻交在你懷裡，又將以色列和猶大家賜給你，你若還以為不足，我就加倍的賜給你。你為什麼藐視耶和華的命令，行他眼中看為惡的事呢？
你借亞扪人的刀殺害客人烏利亞，又娶了他的妻為妻。你既藐視我，娶了客人的烏利亞的妻為妻，所以刀劍必不離開你的家。耶和華如此說，我必從你家裏家中興起禍患攻擊你，我必在你眼前把你的妃嫔賜給別人，在他日光之下就與他們同寝。你在暗中行這事，我卻要在以色列眾人面前日光之下報應你。大衛對拿單說，我得罪耶和華了，我得罪耶和華了。於是大衛他就作了詩篇，詩篇51篇，這個是大衛他犯罪之後被拿單先知責備的時候一個悔改的詩歌。神啊，求你按你的慈愛憐恤我，按你的豐盛的慈悲塗抹我的過法，求你將我的罪孽洗除淨盡，並除我的罪，因為我知道我的過法，我的罪常在我面前。我向你犯罪，唯獨得罪了你，在你眼前行了這惡，以致你責備我的時候顯為公義，判斷我的時候顯為清淨。我是在罪孽裏生的，在我母親懷胎的時候就有了罪。你所喜愛的是來你誠實，你在我隱密處必使我得智慧。求你用牛膝草潔淨我，我就乾淨；求你洗滌我，我就比雪更白。求你使我得聽歡樂快樂的聲音，使你所壓傷的骨頭可以柔軟。求你掩面不看我的罪，塗抹我一切的罪孽。神啊，求你為我做清潔的心，使我裡面重新有正直的靈。不要丟棄我，使我離開你的面，不要從我收回你的聖靈。求你使我認得救恩之樂，赐我乐意的灵扶持我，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过犯的人，罪人必归顺你。神啊，你是拯救我的神，求你救我脱离流人血的罪，我的舌头就高声歌唱你的公义。主啊，求你使我的嘴唇张开，我的口便传扬赞美你的话。你本不喜爱祭物，若喜愛我就獻上燔祭，你也不喜悅。神所要的祭就是憂傷的靈。神啊，憂傷痛苦的心你必不輕看。求你隨你的美善善待錫安建造耶路撒冷的城牆，那時你必喜愛公義的祭和燔祭並全新的燔祭，那時人必將公牛獻在你壇上。你本不喜愛祭物，若喜愛，我就獻上燔祭，你也不喜悅。神所要的祭就是憂傷的靈。神啊，憂傷痛悔的心，你必不輕看。當拿單先知提醒大衛，他立即悔改。悔改其實是讓他自己省察到自己真的有罪，得罪了神。或者我哋會奇怪，點解佢喺經歷到神咁多嘅恩典，仍然犯罪呢？罪就係罪，軟弱就係軟弱。無論過去我哋有幾多嘅豐功偉績，喺神裏面做咗幾多美好嘅事情，但係當罪一嚟到，我哋唔能夠省察嘅時候，我哋就會軟弱跌倒。但係悔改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神使大衛嘅靈魂甦醒。他為他自己的命引導大衛走義路，所以透過拿單先知去督責提醒，去責備大衛。大衛聽到之後，他悔改，所以他靈魂甦醒。日後他知道自己在這個罪裏面，他不敢犯罪，所以神的命為了自己的命引導大衛走義路。我們面對我們自己的生命，若有人提醒督責或者一些溫馨提示的時候，我們自己怎樣面對呢？
我哋有時睇唔到自己軟弱，睇唔到自己嘅罪，但係神知道，或者其他人看在眼中都知道理解。如果有人提醒我哋嘅時候，我哋愿唔願意好似大衛咁樣去悔改咧？願意去回轉咧？或許就係一個人提醒，就係神透過呢個人使自己嘅靈魂甦醒。你記得可能耶和華神為自己名引導我哋自己走翻係啱嘅路，走翻合神心意嘅義路。我哋喺罪裏邊，其實有時會行過死咁嘅幽谷，但係主我哋嘅神係保護住我哋，因為佢應許為自己名引導我哋走義路。點解我哋會經歷咁多嘅困難？咁多个苦，咁多个难处呢？会唔会就因为我哋唔听神嘅说话，盲中中咁样周围中呢？但系走咗出去嘅时候，一只羊自己匿埋咗，走散咗。我哋嘅主会撇下嗰99只，会揾翻呢一只翻嚟。所以，纵然我哋系喺死荫幽谷里边，或者面对好多嘅艰难挑战。我哋仍然要對主有信心，唔好怕遭受傷害，因為我哋嘅神與我哋同在。你嘅杖、你嘅竿都安慰我。杖同竿係引導我哋，有時會激打我哋嘅，有時會係令到我哋感覺到痛苦嘅。但係我哋經歷過神嘅美善嘅時候，見到佢嘅杖、佢嘅竿出現嘅時候，就俾我帶嚟咗安慰、鼓勵。無論我哋在香港或者海外，都求主幫助我哋，讓主不斷咁去提醒我哋，讓我哋嘅靈魂不斷咁去甦醒，因為我哋嘅神為自己嘅名引導我哋走義路。或者你正在死入幽谷，或者正在經過死入幽谷，或者過咗，我哋仍然對神有信心，不怕遭受傷害。因為我哋嘅主，我哋神永不離開我哋，你嘅杖、你嘅竿都安慰我。从深处向你求告，
你听我的声音，愿你承认，心灯。